今日我帶咗一本書同大家分享，書名叫做《為何時間不等人》，英文係 Why Times Fly， 作者阿倫·帕迪克。大家知唔知道宇宙係由邊度嚟？老生常談，宇宙係由一粒原子大爆炸中發生，好多宇宙學家都咁樣認為，而且宇宙係無限咁大，另外一直持續咁膨脹緊。喺未有宇宙之前，世界上係冇時間，沒有能量，沒有物質，當然都沒有生命。天文物理學者史蒂芬·霍金曾經表示，如果提出問題，原子喺邊度裏面爆炸呢？就好比喺南極裏面問南方在哪裏。更早嘅時間其實無從解釋。霍金嘅話似乎係想表達人類嘅說話有其局限性，唔能夠完整表達我哋嘅想法。每當我哋談論時間嘅時候，大家都會好喜歡話時間就有好比如金錢，我哋會省下時間，花掉時間，時間會有時前進，有時就會停止，有時會充裕，有時又不足。假如我哋冇辦法去浪費時間，亦都冇辦法節省時間，那麼時間對我哋嚟講，仲係咪時間呢？我哋認為答案係否定。喺聖經裏面，有學者形容神，你一出口就能成事，你嘅話語能造萬物。喺創世記第1章第3節，神說要有光，就有了光。我想起一首詩歌，能不能？能不能，能不能，就讓我牢在你的同在裡？能不能賜我力量，讓我更多愛你？我哪都不想去，只想日夜在你殿中。同大家討論一下時間感。心理學家認為時間嘅定向，成年人有時間感嘅特質。有時間感嘅人係唔需要經常睇時鐘日曆，就能夠知道而家嘅時間、星期或者年份。如果冇時間感嘅人，就會剛剛相反。經常會問今日係星期幾？有時間感嘅人
更能夠好快正確咁答出今日係星期幾。聖經裡面所說，神用1至6日嚟創造天地萬物，人類，第7日就成為安息日，就安息日休息。神都係一個好有時間感嘅天父，好值得我哋去學習。同大家討論一下，同一個時間，回想返中學嘅時候，我哋需要返學放學，學校都會有鐘聲播放。如果每一個同學嘅手錶時間不一樣，我哋就冇辦法所有人全部準時。我哋必須要大家嘅時間都係相同。而我哋人類嘅細胞裡面都會有生理嘅時鐘，而人類嘅細胞嘅時鐘係會有不同嘅時鐘。我就想起一首歌，即使身邊世事再毫無道理，與你永遠亦連在一起。大家認為人體裡面只有一個時鐘，還是有不同嘅時鐘呢？作者說，人類嘅細胞並不是有唯一嘅時鐘，人體裡面幾乎每一個組織都有佢嘅時鐘，例如肝臟、心臟、肺部、荷爾蒙嘅釋放、生理活動、排泄節奏、做蛋白質、造血嘅時間等等。我哋人體內充滿住無數嘅時鐘。一切榮耀歸於神。多謝大家收聽，希望大家鍾意呢本書。為何時間不等人？拜拜。